好啦，上到嚟慈雲山啦，咁睇下我哋一個180尺1至2人嘅細單位啦，好位置啦，呢度擺雪櫃啦，上高吊櫃啦，咁啊呢度一個小衣櫃嘅設計啦，咁啊下邊可以擺鞋啦，上面可以儲物啦，連住個細嘅電視櫃，咁呢度擺電視，咁上邊咧咁啊可以收藏一啲。OK， 咁下邊咧就擺電視機啦，咁而呢邊休息區嘅係啦，咁休息區咧我哋入邊呢兩格係掀起嘅，咁出邊嘅位置咧係做咗6格櫃桶嘅，係啦，咁啊每一個空間咧都係令到盡嘅，咁床尾係衣櫃啦，咁我哋呢個牆身咧係重新鏟底同批灰又有嘅，用咗珍珠白嘅。鋪咗呢一隻長條形嘅木紋地磚啦，翻我哋廚房位置。咁我廚房位置咧，搽咗原有台面啦，做咗呢一隻4英石嘅地櫃啦。咁中空貼一塊不鏽鋼板，上高吊櫃。咁啊，鋁扣天花呢邊都係一欄吊櫃。咁啊，增加咗好多嘅儲物空間啦。咁我哋兩邊都係做咗 PD 門嘅。咁上高呢度做吊櫃。咁入邊都係做 PD 門啦 ，OK。咁我哋入邊呢個浴屏咧就冇拆到嘅，咁上高咧做咗個鋁扣天花啦。咁我哋洗手盆咧就做咗呢一隻4英石嘅台面啦，係啊，2型地櫃啦。咁啊上面鏡櫃啦。咁無論你係有大單位定係細單位，你想要做裝修、想要做設計嘅，記得揾我哋啦。